Hello，我係 Slasher K。咁咧今日咧就好想同大家講一個題目咧，就係如果我想一個人搬出嚟住，到底個使費係幾多？咁咧我知道好多人咧其實都好想搬出嚟住㗎啦。咁即係各種原因啦。咁我亦都係好鼓勵人咧，你有一個收入能力嘅時候咧，就盡快去部署搬出嚟住嘅。咁點解咧？即係最尾我會講下。而家我就想同大家真係好認真咁計一條數。我自己亦都有啲認真咁樣做咗啲 research 嘅，就係如果真係以一個純粹要生存落嚟嘅狀態，到底我一個人搬出嚟住嗰個支出嘅門檻係幾多呢？咁首先第一件事就當然係講租金啦。咁租金就我真係咧去啲租屋網嗰度睇過㗎。咁有啲即係平到好誇張嘅係真係有嘅，不過我都唔想攞一個咁極端嘅，因為嗰啲平得太誇張嘅咧，一嚟就都唔知係咪真嘅，第二就係個居住環境都真係有啲恐怖，係啦。咁我就揾咗一個我覺得係即係真係好低㗎啦，就係5000蚊。5000蚊係有選擇嘅，原來係啦。5000蚊咧嘅選擇咧就係如果係市區嘅話，一定係劏房㗎啦，就冇辦法，而且係啲都幾細嘅劏房，即係講緊係100尺左右嘅。咁如果你唔想住得咁辛苦啦，即係咁窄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去返一啲即係偏遠新界區嘅一啲村屋咧，其實係有5000蚊，甚至唔使5000蚊咧，都有唔少選擇㗎。咁就講緊係可能都有300零尺啊，咁呢啲咁樣嘅尺數，咁你就叫做可以住得好少少啦咁樣。好啦，咁以要純粹生存嚟講，慳到最盡，交通點計呢？嗱，因為以我頭先嘅講法，即係話你好大機會就會係住得偏遠少少啦。咁呢，我就走去 search 咗而家巴士嘅月票。如果你講嘅緊你住嘅地方唔係隔涉到連一架巴士都去唔到嘅話，即係步行路程一架巴士都搭唔到嘅話呢，咁應該你買月票咧已經可以 cover 晒你去全港九嘅，因為佢個月票咧係除咗 K 字頭嘅巴士之外咧，全部都可以搭嘅。咁就係834蚊。呢個應該係最平嘅，當然都要睇你返工地點啦。譬如果你要去港島區嘅話，你搭一程巴士，即係如果你喺大西北要去港島區都30幾蚊㗎，30-40蚊係啊，好貴啊。咁所以如果買月票咧，應該係最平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講食嘢啦，即係1日3餐啦。咁我就唔想用嗰啲太過極端嘅慳錢模式啦，因為即係嗰啲咩3餐都係食一個麵包啊，或者杯麵啊嗰啲咁樣，我覺得真係有啲太離譜啦。咁我就用咗一個咁樣嘅計算嘅。首先朝頭早咧就真係可能係麵包或者三文治嘅，咁我就計15蚊啦。咁午餐同晚餐咧我就用咗呢一個兩餸飯做一個標準嘅，係啦。咁就係兩餸飯，我諗大家都知大概都係30零蚊嘅。咁當然唔同地區會有少少分別啦。咁但係我就攞一個即係中間偏高少少嘅價錢啦，就係40蚊，就作為呢個午餐同埋晚餐各自嘅價錢。咁有啲人就可能會話：喂，咁你自己煮咪平啲？其實咧，我都自己住過一段時間嘅，唔短嘅時間添嘅，即係好幾年。咁其實我就覺得咧，一個人住咧，自己煮咧，真係未必好平。坦白講，咁當然我冇開啟嗰個慳錢模式嘅，即係嗰個生存模式嘅，所以咧可能係可以再平好多，只係我冇特登咁樣去做。咁但係我就覺得我以大家都需要返工嚟講，因為你要出得嚟住，你想搬出嚟住，咁你都要有收入，你要返工㗎嘛，咁唔好搞到咁辛苦啦。咁即係簡單啲，用一個兩餸飯做標準咧，就係40蚊一餐。咁3餐加埋咧就係15加40加40，就係95蚊一日。咁然之後咧乘返一個月30日，嗰度咧就係2850蚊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再落嚟咧，即係喺現代生活咧都係必需品，就係上網，係啦，電話費同埋上網。咁我都唔講大家要去裝啲咩寬頻啦，係啦，即係純粹就係用一個你自己用返電話去上網啫。咁我揾到最平嘅咧就係某一個台係唔需要綁你咩簽1-2年嗰啲嘢嘅，逐個月俾嘅，68蚊一個月。我諗大家都知嘅，因為都幾出名嘅。咁但係我真係唔知坊間其實係咪有啲仲可以平得過呢個啊嚇？即係電話加埋上網費，而且個上網都係正常速度嘅4.5G 嘅。咁當然佢有即係你爆咗嗰個每個月嘅流量之後，佢會即係有個限速啦，但係唔至於上唔到網係啦。
咁如果大家見到有再比呢個平嘅話，都可以話俾我知。咁我就見到真係68蚊。好啦，咁點解我唔計寬頻呢？因為我自己一個人住嘅嗰段時間呢，其實我都係冇喺屋企裝寬頻嘅，係啦。因為其實真係唔係太需要喎。一嚟留喺屋企嘅時間唔係好長啦，第二就係其實你用電話嗰個上網已經處理到大部分嘅。咁當然呢個係限於你唔需要喺屋企工作。如果你要喺屋企工作嘅話呢，咁我相信你一定要裝翻個寬頻㗎。我計你係正常要出去翻工咁樣日日，咁你其實夜晚翻屋企可能撳下電話嘅啫。咁68蚊應該係夠你用嘅。OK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講水電煤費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個係比較難計嘅，因為真係每個人嘅習慣都唔同。但係我姑且如果真係以生存模式嚟講，應該係慳到盡㗎嘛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先講水費啦。咁啊，其實水費咧，我自己咪試過好幾年係一個人住咧。其實我係好多個月都唔使交水費嘅，試過。咁我諗大家都知道啦，一個人用嘅水量其實有限。我當時嘅生活習慣咧，就係我大部分用水就係愛嚟沖涼同埋煮嘢食。再者就係清潔。咁我冇特別慳水㗎，即係唔會話咩即係有啲人沖涼都有點樣慳水法㗎嘛，即係點樣你搽沐浴露嘅時候咧就要熄咗個水，我冇㗎，我長開㗎，沖涼嘅時候係啦。咁煮嘢食就唔係話日日煮晒3餐嘅，咁但係都可能一個禮拜都有5、6餐係自己煮咁樣，即係大概你諗我個狀況係咁嘅時候，其實我嗰個水費都係0蚊好多時。咁所以如果你特別真係會去認真慳嘅情況下，我就覺得0蚊係唔出奇嘅，所以我就當水費真係唔使錢啦。OK， 好啦，咁然之後就到電費，電費咧就好複雜，係啦，夏天冬天又會爭好遠啦。咁我就當大家係用中電啦，即係因為如果講緊要住呢啲咁樣5000蚊嘅單位，就好大機會都唔會喺港島區啦。咁所以如果係九龍區同埋新界區，應該都係用中電嘅。咁就會平啲，係啦。咁中電而家每度電咧係1.443蚊嘅，係啦。咁我就真係做咗啲 research 喎。呢個 research 就係19年至20年政府公布嘅數據嚟嘅，就係一個平均嘅住宅3人嘅住宅。個用電量咧就係275度嘅。咁我當一個人住咁正常，又講緊慳嘅話，就肯定唔使咁多啦，係咪？咁我就攞咗一個200度嚟做一個標準啦。咁就乘翻之後咧，每個月咧就係289蚊嘅。OK， 好啦，咁煤氣咧係最難搞嘅，係啦，因為好關鍵就係首先你個熱水爐係咪煤氣爐啦，定係電熱水爐啦？咁另外就係你個煮食爐到底係咪用煤氣啦？咁煤氣對我嚟講都係一個好細嘅支出，因為我都係試過要好耐先至加一次煤氣費。嗱，煤氣費咧就唔會0蚊嘅，因為咧你只要一用煤氣咧，佢就起碼要有個10蚊嘅，我唔知嗰個叫咩費用啊，係啦，即係呢個係一定要收嘅。咁但係咧有陣時咧，如果你嘅用量太少咧，即係你嗰個月要交嘅錢好少咧，即係譬如我試過，可能一個月佢計翻條數都係交20零30零蚊咧，佢就會唔收你住㗎，佢會一路儲到去可能唔知有翻100零蚊咁樣，佢先收你。所以我嗰陣時我印象中我真係試過係半年先至交一次。咁我會咩時候用到煤氣咧？就係沖涼同埋煮嘢食咯。但係我都即管攞個鬆動啲先啦，因為咁佢講緊點爭都係爭幾十蚊啫，咁我就當100蚊一個月咯。OK， 係啦，咁跟住咧再落嚟生存要用嘅嘢就係日用品，係啦，咁你啲廁紙啊、沐浴露啊、洗頭水啊都要嘅，咁你最多全部買啲最平嘅，即係你價到最低咁你點都要買噶嘛，冇咗係啦，咁所以我就呢個我真係做一個預估啊，係啦，其實我上網揾個資料，但我覺得全部都不適用，係啦。咁我預估嚟講咧就係500蚊一個月到啦，係啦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異議啊？對於呢個數字係啦，500蚊。咁再嚟咧就係最後一個，就係講緊你間屋都總會有嘢損耗嘅，而嗰啲唔係關業主事嘅，即係譬如let's say 你個 sofa 爛咗咁樣，或者有啲凳你坐下爛咗咁，你要買翻張咁。咁但係如果以即係生存模式嚟講，就好大機會都未必係買新嘅嘢㗎啦，可能係買二手啦，甚至乎會去睇下有冇人捐贈啦。咁所以而且你亦都正常嚟講唔會個個月都有嘢爛嘅。咁但係我都俾翻一個500蚊每個月嘅損耗費啦，因為有啲嘢會貴啲嘅，譬如假設咁你都要有電腦，可能你需要做嘢咁佢真係壞咗，你可能攞去整要錢啦，你買過部新就算買二手嘅都要錢啦，即係嗰啲咁所以我就多除少補又係用500蚊啦。咁其實咧咁樣落嚟計咗條數咧，
加翻啲數之後，我係好驚訝㗎，比我想象中高啊！咁樣加咗落嚟之後呢，嗰個總數就係10,141蚊，係超過10,000蚊。其實我本身以為真係慳到咁呢，係可以唔使10,000蚊就可以生活到嘅一個月，但係原來係唔得㗎。即係當然呢個慳係我覺得係真係生存模式，同埋都有少少非人生活㗎啦。因為你會聽得到我裡面係冇娛樂冇社交㗎，係啦，更加唔好講嗰啲乜鬼儲錢啊、買保險啊嗰啲乜都冇㗎啦，係啦，即係。你基本上就係日復日咁樣揾兩餐嘅狀態咯，所以嗱，我只可以咁講，如果你真係好急於係好有需要搬出嚟住，其實你揾萬零蚊係真係可以搬出嚟住嘅，即係呢個係一個數字可以俾大家去參考啦。咁我就再計咗另一條數呢，就係一個正常啲嘅慳錢模式，就唔係生存模式咁癲啦。係啦，正常啲嘅慳錢模式，咁條數係點計呢？咁好啦，正常啲嘅慳錢模式呢，咁我就講住屋，咁我就覺得可以住翻好啲啲啦，係啦，好啲啲，即係再多少少選擇，但係其實都唔係話真係去到好多選擇㗎啦，即係只要好少少嘅啫。就8,000蚊，8,000蚊就真係好好多嘅嗰啲嘢，但係好好多嘅意思，我覺得對好多人嚟講都應該係幾不堪嘅，但係都叫有選擇啦，好冇？係啦，8,000蚊。好啦，交通費我就不變，都係834蚊，因為只要你嗰個住嘅地方步行嘅路線有巴士搭呢，你834蚊一定 cover 到啦。咁如果你住市區更加唔使條數添，係啦。咁呢個就唔多講啦。好啦，三餐呢，我就每餐都加咗啲錢落去嘅。記唔記得呢？之前呢，生存模式呢，一日呢係用95蚊就可以解決三餐，而今次呢一個慳錢模式呢，我就係變成160蚊嘅，係啦。咁就30日啦，咁樣就4,800蚊啦。OK，咁上網電話費我都不變啦，因為嗰樣嘢其實唔會話你特登要用個貴啲就有啲咩好大分別，所以我覺得如果以慳錢嚟講，都應該要揀翻68蚊個 plan 嘅。OK，好啦，咁水費亦都係一樣，我都係計0蚊嘅。OK，好啦，咁電費咧我就計翻鬆少少，即係譬如夏天真係好熱嘅日子，你都可以夜晚開下冷氣瞓覺咁樣啦，最多日頭唔開嘅啫，不日頭都可能好多時，譬如你翻咗工都唔使喺屋企啦。咁嘅情況咧，就用多少少電，咁就會變成一個月397蚊嘅電費。OK。好啦，咁煤氣費我都係照舊用翻100蚊啦，因為嗰個 logic 都係差唔多。損耗我俾翻多少少嘅，頭先係500，今次係1000。咁跟住呢，就加咗好多頭先生存模式冇嘅 item 嘅，因為其實我真係覺得呢，生存為人呢係應該要有呢啲嘢嘅，但係頭先嗰個基本生存模式真係冇晒嘅。第一就係社交。係啦，其實香港啲社交好貴嘅，大家都明啊。你同朋友認認真真出去食餐飯，係啦，或者即係點樣有啲娛樂啊，咩唱 K 啊、睇戲啊，咁即係你要認真使錢嘅話咧，都好可以好花費。咁但係我就因為都係慳緊錢啊嘛，咁我就俾咗個1000蚊嘅 budget 去社交嘅。咁即係你一個月都可以約下朋友食幾餐飯啊，間中可能一個月睇一套戲啊，咁呢啲都唔係問題嘅，有1000蚊嘅 budget，OK。好，咁然之後買嘢我都擺咗落去嘅，購物我擺咗個 item。個原因係你要社交，你就真係有嘢要買㗎啦，因為你都可能唔好話個個月都買新衫啊。你如果譬如女仔咁，你要見人咁，你都可能要買啲化妝品化妝啊。咁我覺得呢啲都算係一個即係你幾慳嘅情況啫。你最多買啲平價啲嘅化妝品或者護膚品嘅啫，但係你都要買㗎嘛。咁所以就1000蚊啦，購物係啦，咁。呢1000蚊，甚至乎有啲人可能其實佢有少少，譬如而家好多人中意買公仔啊嗰啲咁樣噶嘛，咁你都可以買到少量噶啦，偶爾係咯咁樣。咁好啦，咁再嚟呢就係興趣。咁其實你真係冇理由日日即係返工放工食飯咁樣完噶嘛。咁即係興趣，即係譬如可能有啲人佢會可能學校咩畫畫啊，學下琴啊，或者去做下 gym 啊，去上下瑜伽啊咁樣，呢啲即係都市人都幾常會做嘅一啲興趣啦，咁我就俾咗一個1000蚊嘅 budget 落去啦。咁然之後最後一個呢，就係健康養生，因為呢，其實都市人真係好多問題啊，周身骨痛啦，跟住又即係唔知有啲又唔知可能啲皮膚有問題啊，呢樣嗰樣又要去睇中醫啊。睇下咩針灸啊呢啲，即係都有陣時都要買下啲 supplement 食下，咁呢啲已經係好 common 嘅嘢嚟㗎啦。咁我就俾一個1000蚊嘅 budget 落去嘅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啊，咁樣嘅情況都算有啲慳，但係都有啲錢可以使下啦，同埋即係都為着自己嘅身心健康係有啲支出嘅咁樣。咁嘅情況計落條數呢，加埋呢就係19,999蚊，即係當2萬蚊啦。咁即係話如果
你嘅收入有2萬零蚊咧，咁你以呢個慳錢模式去生活嘅話咧，咁都係可以嘅咁樣。嗱，如果大家有留意咧，就會知道其實我都依然有好多部分係未計嘅，因為嗰啲嘢咧就真係每個人個情況差太遠啦，所以就冇計落去。第一個咧就係叫家用，係啦。我唔知大家點樣睇家用啦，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唔喺屋企住就唔使俾家用啦，咁就冇呢條數啦。咁但係有啲又會覺得都唔係嘅，即係都屋企可能父母都有咁嘅需要，或者你自己當係心意乜都好啦，咁你都有一嚿錢要俾父母嘅，咁呢個你要計埋落去啦。咁另外如果你有養寵物，咁你有支出啦。不過我人生就除咗細個嘅時候養過倉鼠咧，就冇養過其他寵物，所以我唔知道其實養寵物個支出係可以去到點啊。所以呢個我就冇數字俾到大家啦。咁另外咧就係保險。咁嗱，如果講生存模式咧，就肯定唔買保險啦，係咪？即係有咩事就去政府嘅啫。咁但係政府都要俾180蚊喎，而家急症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頭先計嗰條1萬蚊嗰個生存模式咧，就真係得閒死唔得閒病嘅。咁但係我講緊唔好咁癲啦，即係如果你話慳錢模式嚟講，如果你有陣時覺得自己身體出現一啲問題，你真係想快啲去 check 到，咁你未必會覺得要選擇政府嘅話，你可能都會買保險啦。咁最基本一個醫療保險，一般嚟講即係睇你嘅歲數啦。咁但係可能幾百蚊，即係可能300-400蚊咁樣呢啲 range 啦。咁當然仲有啲再貴啲嘅咁樣。咁如果你想即係仲要話咩買得全面啲，又有危疾啊，又人壽啊，又意外啊，咁嗰啲咁加埋就另一條數啦。咁呢個咁你又要計埋落去啦。呢個都係一個支出嚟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儲蓄或者投資。咁其實本身咧我就唔想計呢條數嘅，個原因係儲蓄同投資 suppose 就唔係支出嚟嘅，因為嗰筆錢你攞得翻噶嘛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姑且就當佢係一啲你短時間內即係要 keep 住俾嘅錢啦咁樣。你要計如果你係有一啲儲蓄計劃或者投資計劃嘅話，咁你可能就要將呢個費用每個月嘅費用都擺落去咯。咁另外啦，就係頭先冇講到嘅，譬如一啲美容啊、保養啊，咁即係呢啲就係有少少 extra 嘅。咁但係又真係咁講，都市人即係你如果都仲會返工、會見人、有社交咧，其實你都要 keep 下嘅，都要打理下自己嘅。咁所以呢度都會有啲費用。咁但係呢個 range 實在係可以太闊啦。係啦，即係你一個月幾百蚊又得，你一個月幾萬蚊都得㗎。如果大家本身係有咁樣嘅習慣，就要計埋落去啦。最後一個咧，我覺得佢對好多香港人嚟講係最重要嘅，但我頭先冇講嘅就係旅行。因為如果真係要以極度慳錢嚟講咧，就真係唔去旅行㗎啦。因為去旅行就我講，就算係短線東南亞地區唔好話去得長，你一轉可能去4日5日咁樣，其實你要使4-5千蚊都少不免㗎啦，即係都好平。甚至乎如果你想即係玩得開心啲，就可能會上萬蚊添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真係要慳錢嘅人咧，就真係冇得去旅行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覺得你無論點慳都唔可以慳旅行呢一筆嘅話咧，咁你又要計埋呢條數落去咯喎。係。咁所以咧，其實計埋埋咧，就如果你仲有我頭先講嘅呢啲額外支出嘅話咧，咁啊應該會唔止係2萬蚊嘅。咁但係嗱，以我自己嘅圈子啊嚇，嗱即係我戴定個頭盔，個圈子好窄㗎啫。係啊，我唔可以代表所有人。即係其實做嘢做可能4年5年，咁其實有返呢個收入都唔係太難嘅。咁所以其實就應該係有條件可以搬出嚟住嘅。咁不過搬得出嚟住就當然都預咗係唔係咁揮霍㗎啦，都要慳啲㗎啦。咁咧，關於搬出嚟住講多一樣嘢啦，就係咧，其實大家唔係話我有嗰個收入啦，咁我就可以即刻搬到出嚟嘅。因為其實第一下搬出嚟嘅時候咧，係有一筆錢要使嘅。咁包括啲咩咧？就係第一就係租屋。有2按1上呢樣嘢嘅，即係話前後加埋咧要有3個月嘅租金嘅。咁即係話如果以呢一個頭先嘅慳錢模式，即係唔好講生存模式咁癲啦，慳錢模式8000蚊嘅月租嚟講咧，咁你要有24000啦。咁再者要有嘅嘢咧，就係嗰個 agent fee。如果你揾屋嘅時候係有揾 agent 幫手嘅話咧，係需要有半個月嘅佣金俾翻個 agent 嘅。咁即係4000蚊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咧就係大家都唔好忘記，你唔會一入間屋就住得㗎，係啦。咁有啲情況咧，一啲比較平嘅單位咧，其實成間係真係吉屋嚟嘅。咁如果你好彩嘅話，間屋都有啲基本嘅配備就會好少少。咁所以其實買翻啲家私啊，
一啲家品啊、家具啊，咁即係或者碗碗碟碟啊諸如此類啦，咁都係有需要嘅。咁所以呢度可能你都要預翻有幾千蚊啦。咁當然如果你要慳嘅話，就好大機會都係會買二手啦。又甚至乎可能會睇下有冇人可以捐贈啊，有啲唔要嘅家私俾你啊咁。咁但係無論如何，你都難免要使啲錢㗎啦。再加埋可能有啲電器啊咁之類咁樣。好，咁再落去呢，就係日用品。日用品呢，因為你一入去住嗰下啲嘢要齊㗎啦嘛，所以你係要一炮過買晒齊嘅用品嘅，你冇理由到你要用嘅時候先至走去買嘅。咁所以嗰度你又要預少少 budget 啦，可能1-2千蚊就係要買齊啲嘢翻嚟用咯。咁另外有一個咧，可能大家會計漏咗，就係關於搬運嘅費用啊。咁就算唔係話講緊你要揾搬運公司幫你搬啊，但係其實我頭先所講，如果大家要慳錢咧，即係好多可能啲家私啊、電器啊乜都好，你可能係喺唔同嘅地方買翻嚟嘅，因為你要格到最底啊嘛。咁所以裡面就會涉及一啲濕濕星星嘅搬運費，即係譬如當你喺 Carousell 揾人買一啲家私咁，係平嘅，咁但係佢就一定唔會同你運到去你嗰度啦，可能你要自己去搬走啦。咁你call van 都要錢㗎，係咪？就算你自己親手搬都好。咁所以呢啲嘅運費，大家都要留意翻。可能加埋埋你喺唔同嘅地方搬啲嘢去你嘅新屋咧，咁嗰度可能都要上千蚊加埋嘅運費㗎咁樣。咁最後一個咧，我覺得都幾重要嘅。咁我亦都覺得唔應該慳嘅咧，就係個清潔費，因為你啱啱住入一間新嘅屋啦。咁其實最基本揾翻一啲專業嘅人士做翻一個徹底嘅清潔，同埋譬如洗下冷氣啊、滅蟲啊呢啲，我覺得都有咁嘅需要嘅。咁如果唔係你住咗入去先發現即係原來係有問題嘅話咧，其實或者你住得唔舒服咧，咁其實好慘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頭先嗰條數加埋咧，都成3-4萬蚊左右啦。即係如果你真係認真去計一計，樣樣有1000、有2000、有幾千咁樣係。咁所以就呢個係第一條數啦。咁另外咧就係你冇理由真係假設你銀行戶口得3-4萬蚊，你就即刻搬出去住，跟住一炮使晒佢變零㗎嘛。一般人都會建議你最少啊，你都要有3個月嘅生活費嘅流動資金，咁你就會比較冇咁大壓力咯。即係有陣時真係需要攞錢出嚟嘅時候，咁即係譬如如果以呢一個慳錢模式嚟計啦，2萬蚊一個月嘅話，即係話你戶口都要有翻6-7萬蚊咁樣，咁你就會舒服啲咯。咁所以你左計右計之後呢，其實如果你係第一次搬出嚟住，咁我會建議你最少銀行戶口都要有接近10萬蚊嘅流動現金啦，即係喺講你咩錢都未開始俾之前。同埋呢，你嗰個收入嘅門檻呢，就即係我哋唔好攞嗰個生存模式咁癲啦。即係如果講慳錢模式嚟講，你個收入有翻2萬零蚊啦，咁你就叫做可以收支平衡咯，咁樣都好大機會冇乜錢儲㗎啦咁。咁再講翻轉頭啦，其實我就話一開頭話我好建議人搬出嚟住噶嘛，即係由開始揾錢嘅時候就要部署呢件事。咁點解呢？第一，我覺得最重要嘅呢就係同父母嘅關係。其實搬咗出去住咧，同父母嘅關係一定會好好多。因為相處好同住難呢件事咧，就絕對唔係淨係講緊情侶嘅。其實你同任何人都係啦，所以有陣時尤其是當我哋進入一個新階段咧，即係你由被父母照顧，即係如果我講緊童年啦，至到去讀書嘅階段，你未畢業之前、未揾嘢做之前係一個階段，你一出咗嚟做嘢咧，又變咗另一個階段。咁喺呢個階段咧，其實父母同你之間有好多嘢係需要去適應嘅，但係即係父母已經上咗年紀啦，你要佢去改變佢好多 mindset 啊，即係要去理解你嘅世界啊。其實我覺得就不如算啦，不如你真係尋覓其他嘅方向，就係搬出去住，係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唔關父母事嘅，而係個自身嘅成長啊，同埋你會變得成熟啊。我覺得就係由你真係離開父母嘅蔭下開始，你先至可以真正去學習點樣照顧自己啊。管理一個家庭啊，即係雖然你只係呢個家庭得你一個人啊，即係如果你搬咗出去住之後，但係你平時可能唔覺屋企有好多咩要執整整啊，或者有啲乜嘢問題發生，其實你父母係 cover 咗你嘅，但係你未必覺㗎。到你自己出嚟住嘅時候咧，你就會發現哇，原來呢度又要處理，嗰度又要處理，定期又要做呢樣做嗰樣，亦都係一個機會俾你去學習點樣去管理自己嘅金錢，管理你自己成個人生，因為你成間屋係點樣，
咁就反映你係一個點嘅人㗎啦。其實咁另外我自己都好相信咧，人就係咁㗎，你有一個。你因為需要使多啲錢咧，你先至有動力要揾多啲錢嘅，係真嘅。即係我唔知呢樣係咪應用喺所有人身上，但係起碼喺我自己身上就係咁咯。同埋你會覺得我嚟緊個使費大咗，我就會諗辦法，我應該有咩可能性會令到我嘅收入會提升咧，先至會開始有呢一種思維。咁你一路同屋企人住，你就會覺得唔死得人啊嘛，即係我點樣？衰極咁我都可以黐屋企食黐屋企住咁樣，咁所以就會令到個人有機會撇咗咁樣咯，係啦，咁即係所以其實種種加埋我都覺得搬出嚟住係一個成長嘅契機啦，所以我都好建議大家一有收入嘅時候就要開始去部署，因為呢樣嘢冇可能係一兩年之間你就得㗎。係啦，因為我頭先都講啦，你首先要有個起動資金嘅搬出嚟到，咁你要銀行會有啲錢，咁即係話你要有計劃地去儲呢一嚿錢啦，係啦，咁最後仲有一樣嘢咧，想講埋關於搬出去住咧，就係一個人住咧係真係好花錢嘅，講真，但係我係非常非常之唔建議大家，你從來未試過自己住，即係話你一直都同屋企人住，然之後一下子就搬去同其他人一齊住，而係為咗慳錢，包括朋友或者伴侶都係。即係你可能其實你當然你多一個人住，其實已經慳好多，爭好遠嘅條數。但係咧，如果你連自己一個人出嚟住都未試過，你一嘢就同朋友住或者同伴侶住咧，咁係好大機會出事嘅。我都幾敢講係一定會出事，係啦，因為其實你連自己都未識照顧㗎，你仲要同人哋夾大家個生活模式喎，你自己都仲學緊啊，咁對方都可能係啦，有機會，咁所以其實會好多衝突啊，同埋最慘係咧會影響咗大家個關係，即係我都見過我身邊有啲朋友係住到最終連朋友都冇得做嘅，即係本身係 friend 嘅，跟住就係因為一齊住過之後咧，就其實係抹面㗎啦，等於咁我覺得就有啲可惜咯。我就建議大家真係認認真真如果你有一個打算要搬出去住嘅話咧，就去 plan 好點樣可以儲到嗰個起動資金啦，同埋可以提升自己收入去到嗰個 level，令到自己可以出到嚟住咯。咁呢條咧係我第一條拍嘅 YouTube 片啦。咁其實我之前都喺比較多喺 Threads 上面去分享自己見解啦，咁但係其實咧，我 Threads 嗰邊有一個我自己嘅目標啦，或者我要做嘅嘢啦，但係喺 YouTube 呢度咧，我就想真係 share 多啲我自己對於唔同事情嘅睇法啦，咁又想大家都多啲交流嘅，即係譬如呢啲 topic 咁樣，我覺得都係香港人好多會面對嘅問題啦，咁同埋可能你已經係搬咗出嚟住㗎啦，其實你有好多其他嘅 information 可以提供，咁大家可以一齊交流，即係譬如原來有啲嘢可以再慳啲㗎，或者喂你呢個數唔啱喎，呢個數係冇可能㗎喎，咁係啦，咁大家可以不妨交流下啦，咁希望我都可以頻密啲咁樣去同大家 share。多啲我喺唔同事情方面嘅一啲心得睇法咁樣啦。如果你覺得我呢條片嘅內容都即係對你嚟講係幾有用嘅話咧，咁你可以 like 我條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啦，亦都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，等佢哋知道咧有一個咁樣嘅 channel 嘅。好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